我爸又係好中意奧靈天。Bro，奧靈天嘅蘇粉係 Breaking Bad 嘅蘇粉，係 AMX 版嘅蘇粉。啲 game 都好玩，啲 game 足，我可以再同你講啲 game 啲嘢。我反而冇睇過佢啲蘇粉。Bro，are you kidding me？因為我次次都係玩佢啲 game。你做完呢個 Super TikTok，即刻去咗你 counter 度，蘇粉嘅開瓶器 ，it's like another level shit，it's like another，it's different。總共幾多篤嘢先？你而家着翻兩條褲先。大學生無非都係讀書食飯玩啫嘛。咁我哋講緊讀書先啦。我哋有數字邊啦 ，job notes。咁如果我寫晒我想寫嘅嘢，想再加咁點算？咁我哋就有 memo 字，之後再攝落個 file 度 ，perfect。咁食飯，咁你 imagine 下你食完飯會做啲咩啊？埋單走人啊？錯晒啊！你唔用我哋派嘅紙巾抹嘴咩？公道喎，咁玩咧，我最中意周圍玩嘅喎。你而家即刻同我去 counter 度攞勤力牌，我哋訂機票就走。Damn！你啱啱講啲蘇粉全部喺奧靈天卡翻派㗎？ It has to be 奧靈天only。你即刻同我去 counter。